我哋連呢個我俾你睇睇我哋嘅麥紅玫瑰，應該有好多人買過阿小圓姐姐嘅麥紅玫瑰花㗎，係咪？肝唔好嘅，我開開心心，你有冇買過我哋嘅麥紅玫瑰啊？你有買過嘅話俾我知先得㗎。嗱，我哋嘅麥紅玫瑰咧。我用最有係咪有嘅？你幫我連翻阿康上去。好嘅。因為我你買咗不過未食啊，點解你唔試下我呢個麥紅玫瑰咧？因為我呢個麥紅玫瑰咧有好多啲80、90蚊嘅，70、80蚊嘅，但係我呢個麥紅玫瑰咧，我唔知點解語言識別唔到啊。佢浸出嚟咧，佢嘅青花素咧係同你哋買嘅唔一樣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真係頭查頭一批嘅麥紅玫瑰。我已經試過好多款㗎啦。我就問你呢個比我之前我去雲南我又去買啊，都唔一樣嘅。唔一樣嘅。係啊，出邊買啲唔一樣嘅。頭查，而且佢用真正嘅負幾多度啊？你睇下。佢呢個係負70度，負70度嘅嗰個冷凍技術，佢高溫冷凍，一冷凍咗之後咧，佢將你咧我對玫瑰花咧同埋摘翻嚟咧，佢稍微變咗色少嘅。你哋買翻去嘅咧，佢唔一樣嘅個味道，佢嗰個技術真係好犀利嘅。買咗罐，後尾唔知買咩又有罐細嘅餸。我應該以前我唔知佢咩問題咧，個包係唔知以前買咩我都唔記得啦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就係攞呢啲一罐罐嘅麥紅玫瑰走出去提煉我哋嘅精華嚇。然之後咧，佢先至有而家呢一款嘅嗰個乜嘢？呢一款嘅嗰個膠原蛋白肽。你飲咗呢個膠原蛋白肽，你就等於咧點樣咧？飲咗我哋嘅麥紅玫瑰。我而家剩翻2份嘅呢麥紅嗰個膠原蛋白肽。你話姐姐我想試嘅，你可以直情去試下佢啦。真係好好嘅。我問你買到翻去，你聞聞佢嘅味道就得㗎啦。畢竟你哋個肝唔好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個肝唔好嘅，你哋可以買一我嘅麥紅玫瑰翻去泡嘅。我攞去泡茶㗎。係啊，麥紅玫瑰加乜嘢？我紅玫瑰我有時加啲麥冬啊，有時加啲你個太子參咁你沖㗎。你可以直接加冰糖嘅，或者加我哋嘅麥。甜啊，中意飲甜嘢。你阿啤啤佢都係語言識別唔到啊！你幫我上5份嘅嗰個麥紅玫瑰一個朋友，你幫我上5份啦，我上咗5份啦。呢個麥紅玫瑰咧，佢係99蚊。9蚊幾？啱飲好耐㗎啦，飲到你溫溫頓頓。大概有50朵。50朵，你為咗2蚊1朵，你走去送俾自己嘅女朋友。我送1箱嘅玫瑰花好啊，係咧送鮮花好啊，你自己覺得？你飲呢個紅玫瑰好啦。呢個紅玫瑰可以放好耐，但係你嘅鮮花超謝嘅。我舊年放到依家，我就咁放啲蜜蜂，即係啲乾爽嘅地方都冇變到質。好啊，我仲有少少。嗱，經桃姐話佢放食盒花加玫瑰花都得嘅，食盒咧會對個胃好，再加埋咧我哋嘅玫瑰花有咩好咧？我哋嘅玫瑰花咧佢有花青素高，個肝唔好嘅，個肝唔好嘅你都可以試下。佢啲鬱肝唔好得嘅咩？肝唔好都得嘅，個肝啊有瘀點啊條脷。因為啲女人成日嬲咧就會。因為我成日都沖嚟飲嘅，我嗰個紅玫瑰。有瘀點嘅朋友仔咧，你可以試嘅。99蚊已經有20朵啦，但係50朵啦。50朵，99蚊飲好耐㗎啦。你沖完之後，你飲成年啦，9蚊你買乜鬼啊？媽咪。反正我舊年飲到今年仲有少少。不過我又唔係成日飲佢啫嘛。係我哋其實我上咗㗎啦，魚妹，我上咗㗎啦。平時咧我哋焦慮啊，個人好心煩啊，我哋就可以飲麥紅玫瑰咯，飲嗰個麥紅玫瑰啊。